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超時空盲盒，我係大家嘅維度領航員 TY。開始之前呢，就首先想問下收聽緊嘅朋友啦，即係如果你有得揀嘅話呢，大家會唔會想知道自己嘅前世究竟係邊個呢？即係會唔會係一個好英勇嘅將軍，或者係傾國傾城嘅靚女，定係大奸大惡、作惡多端嘅壞人呢？由古至今咧，人類對於輪迴轉世都有種近乎本能嘅迷戀啦。我哋都會渴望想知道究竟今世嘅相遇其實係咪前一世嘅久別重逢？咁同埋我哋都好渴望去相信，其實死亡呢就未必係一個終點啦，而係下一段旅程嘅起點咁樣。咁但係呢，其實喺浩如煙海嘅 ACG 作品入邊呢，真正可以將輪迴呢一個命題講得又透徹又唔落俗套嘅話呢，真係屈指一算唔係好多嘅咋。咁喺大部分作品入邊呢，就一係會變咗主角轉身之後開外掛，又繼承咗前一世嘅武功或者好龐大嘅魔力嘅爽翻咁樣啦，又或者咧就會變成前世約定今生再愛嘅有少少廉價嘅言情作品。之但係咧，今日其實想同大家咧就去講一部漫畫咧，佢係好安靜咁樣屹立咗喺神作呢一個殿堂入邊。佢呢套作品個名呢，其實係相當之平凡啦，甚至乎係好容易會令人誤會啊！即使咧大家可能喺一啲搜尋引擎裏邊去搜尋雲華呢兩隻字嘅話呢，搜尋引擎裏邊嘅大數據呢，可能都係會推呢個雲斗大陸嘅升級攻略俾大家啊，又或者係其他類似嘅作品俾大家睇。咁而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去講嘅呢一套漫畫作品呢，就係由日本嘅鬼才漫畫家水上悟志所寫嘅《魂環 Spirit Circle》嘅。咁呢，佢唔係一部關於升級啊、打怪呢一種嘅冒險漫畫啦，而係一部關於靈魂解剖嘅史詩嚟嘅。咁作者呢，就搭建咗一個跨越咗千年、橫跨咗七生七世嘅故事舞台啦。咁呢個故仔都話俾我哋聽呢，其實輪迴可能並唔係大家想象中諗嘅一件咁浪漫嘅事，而佢可能係一個殘酷嘅延伸啦。咁前世都唔會係我哋諗嘅外掛，而係人世間嘅業債。咁講到呢度呢，唔知大家準備好未呢？如果準備好呢，我哋就一齊去轉動魂環，穿越時空嘅迷霧，去返嗰個仇恨開始嘅地方。其實故事嘅起點呢，就係發生喺現代嘅日本社會啦。故事嘅男主角呢，就係一個叫做統屋豐太嘅14歲中二學生。豐太呢，佢有個特徵嘅，咁大家會見到呢，佢塊面上邊呢，係一直都會黐住咗一塊膠布喺度嘅。而豐太自己呢，就係覺得，塊膠布呢，就係遮住塊面上面嗰笪嘢呢，就會好睇啲。而佢自己其實呢，由始至終呢，都冇懷疑過，其實面上面嗰一笪嘢究竟係一個胎記啊，還是係其他啲乜嘢？咁喺故事後邊咧就會同大家去揭露呢一樣嘢㗎啦。咁而除此之外咧，豐太亦都有另一個秘密咧，就係佢係有一對陰陽眼嘅，就係佢會見到留喺人世間嘅靈體。咁喺佢眼裏邊咧，就係每個人背後咧都會有啲奇怪嘅靈體喺度跟住佢。咁即係或者大家可以叫一啲做背後靈啦。但係由於即係豐太由細到大都見到嘅話呢，其實已經係一個見怪不怪嘅日常嚟㗎啦。咁喺故事裏邊呢，就講述女主角石神抗子就係一個轉校生咁樣轉到去豐太嘅班級入邊啦。咁本身呢個呢，都係一個幾經典嘅 Boy Meets Girl 嘅開場嚟嘅。而且我哋嘅男主角豐太咧都即刻俾阿抗子咧就吸引住啦，因為佢都覺得抗子都幾靚女喎，同埋抗子咧其實佢嘅額頭有一度都好清晰嘅疤痕喺度嘅，係一個十字嘅傷疤咁樣。但係抗子咧就冇去遮掩住呢一個疤痕啦，咁其實佢自己就表現得係唔係太在乎，亦都唔係咁在意嘅。咁而阿豐太見到抗子之後咧，亦都開始朝思暮想呢個女仔啦，亦都
留意到自己咧就對阿鄺子有種一見鍾情嘅感覺。咁之後故仔都有講佢咧生活日常裏邊咧都會成日諗起鄺子喺腦海裏邊嘅。咁而阿鄺子咧背後咧其實就會出現咗一個靚仔喺度啦。咁由於前面都有講過啦，豐太咧就知道自己咧其實係一個睇到靈體嘅有特質嘅人啦，即係佢有陰陽眼啦。咁佢亦都爸爸有同個豐太講咧，就係你唔好喺出邊周圍同人哋講話你睇到呢啲嘢啊，因為即係畢竟呢啲靈異嘢咧就唔係個個都相信噶嘛。咁所以豐太第一次見到鄺子背後嗰個靚仔嘅時候咧，豐太咧係冇特別去同嗰個靈體咧有太多嘅交流，亦都冇俾鄺子留意到其實豐太咧係會見到人嘅背後靈嘅。咁直至到咧有一次喺日本嗰啲河邊啦，咁會有啲樓梯級喺度嘅地方呢。咁豐太咧就無意間回應咗鄺子背後嗰一隻背後靈。嗰一刻，鄺子嘅面色突然之間突變，佢就伸手就撕開咗豐太面上面嗰塊膠布，而亦都露出咗我頭先有講過，就係豐太其實自己一直都隱藏咗一個印記喺度，或者佢自己覺得嗰個係一個胎記咁樣啦。而見到豐太面上面嘅印記呢，鄺子就用一個冰冷嘅眼神咁樣話俾豐太聽，呢個並唔係一個胎記，而係一個千年詛咒嘅印記。而鄺子甚至乎同豐太講，你就係我最憎嗰個人啊！鄺子嗰刻充滿住敵意同埋殺意嘅時候，佢就手上突然之間出現咗一個神秘嘅圓環狀物體。咁呢個呢，就係貫穿晒整個古仔，亦都回應翻呢本書個書名魂環嘅一種道具。咁啊，鄺子咧就攞住魂環就一嘢車落去阿豐太身上邊啦。好啦，咁去到呢一刻咧，可能即係第一次睇呢套漫畫嘅讀者咧，就會有個諗法就係，咦，係咪其已經開始進入一個打鬥番咁樣呢？大家會開始打交呢？咁咧呢度作者咧其實係做咗一個都幾巧妙嘅設定啦，就係呢一個魂環嘅攻擊咧，其實佢主要唔係想帶嚟一種物理性嘅傷害啊，而係一種靈魂嘅記憶強制讀取裝置咁樣。即係其實鄺子係個目標好清晰，就係想豐太去睇清楚究竟佢嘅前世係做咗幾多傷天害理嘅事情啦。咁而係豐太受到呢一個魂環嘅衝擊嘅之後呢，佢就唔小心碌咗落去嗰個河邊嘅樓梯嗰度。咁而亦都係嗰一刻，佢嘅意識被拉扯到其中一個前世嘅記憶。咁接住豐太喺現世被魂環擊中而飛緊落去樓梯嘅時候呢，下一秒咧，豐太嘅意識咧就已經係去到佢嘅前世一個叫做馮嘅少年身上面。咁馮咧係生活喺一個類似瑪雅文明嘅古老部族入邊嘅。咁喺呢個古老部族入邊咧，佢哋咧係會有一啲地位崇高嘅神官啦。咁呢啲神官咧就會透過魔術儀式嚟壟斷對村裏邊保護嘅權威嘅。咁而呢條村嘅村民呢，亦都深信只有神官血脈嘅人呢，先可以進行呢一種嘅儀式啦。而神官亦都會透過獻出呢個祭品呢，就去幫呢個村落呢，就去換取佢哋嘅平安。但係其實馮呢，自己本身亦都有一個秘密嘅，就係馮呢個少年呢，佢天生就已經可以見到存活喺大自然界裏邊嘅精靈啦。咁而馮亦都係透過同呢啲精靈嘅相處同埋溝通之後呢，佢就知道原來一直村裏邊所謂嘅儀式，所謂神官嘅魔力，其實全部都係一種謊言嚟㗎。呢啲儀式呢，其實喺現實上邊係一啲作用都冇。咁喺故事裏邊呢，我哋會知道馮呢有一個青梅竹馬嘅戀人，咁啊叫做麗啦，美麗個麗啦。咁而當佢哋兩小無猜過住好幸福嘅生活，而全村人都知道佢哋係一對非常之合襯嘅情侶嘅時候呢，悲劇就嚟得好突然啦。
因為麗咧被選中成為儀式裏邊嘅活祭品，而喺嗰陣時呢一種古文明嘅思想底下咧，能夠為村莊去作出一個犧牲同貢獻咧，而成為祭品，其實係一件無上光榮嘅事啊！連佢屋企人即係阿麗嘅爸爸都會覺得倍感光榮，而村裏邊嘅人咧亦都恭喜馮，因為佢嘅另一半咧好榮幸咁樣去成為咗獻俾山神嘅祭品。咁當然啦，因為馮本身自己已經知道祭祀或者儀式呢啲呢，其實係冇一種實際嘅功用，反而係犧牲咗村裏邊嘅人。咁馮係有嘗試過去阻止麗，亦都同麗有坦白過其實呢啲犧牲呢都係冇意義嘅。但係麗呢就選擇咗接受自己嘅呢一種命運啦，而佢亦都衷心祝福馮咧會揾到個比佢更加好嘅戀人同埋情侶。咁麗又話俾馮聽呢，就係雖然咧佢知道可能喺祭典裏邊嘅儀式係實際上對於呢個自然或者對村莊呢係冇乜幫助嘅，但係佢呢個儀式佢可以平復到村裏邊嘅人嘅不安，亦都令到大家嘅心靈得到慰藉嘅話呢，麗覺得呢佢嘅犧牲呢都仲係值得，而佢亦都去面對呢件事情啦。咁係得知到麗仍然都選擇去犧牲自己嘅時候呢，馮嘅理智就被一種無力感去撕裂咗。咁佢意識到只可以係力量夠強大，先可以保護到自己重要嘅嘢。咁去到儀式當日啦，馮就決定咗拎起佢嘅武器，成為一個戰士。佢衝過晒啲守衛，諗住上去獻祭台度拯救麗嘅時候，佢決定自己用真實嘅力量去打破呢一個謊言。但係當馮上到祭台，一切已經為時已晚啊！影入去佢眼裏邊嘅就係神官已經攞出咗麗血淋淋嘅心臟。面對住自己嘅戀人離世啦，馮其實已經憤怒到去到一個極點。佢拎住佢嘅武器衝向嗰個被視作為兇手嘅神官嗰度。佢嘅攻擊並冇傷害到神官，但係呢，佢就打碎咗神官嘅面具，而佢望到嘅就係另一個少女嘅面孔。咁當然啦，呢一個少女呢，正正就係鄺子嘅前世啦，亦都喺佢哋嗰個古文明裏邊宗教體系。呢一個神官就係扮演住所謂神嘅執行者。咁其實之後我哋可以喺馮嘅視覺裏邊咧去睇到另一個景象啦，就係當馮衝向神官去打碎咗神官嘅面具之後呢，其實神官咧係有攞住把劍去作出反擊，而呢個反擊裏邊呢，神官嘅劍咧已經將馮嘅身體同埋頭顱咧就分開咗，所以馮個頭碌落樓梯嘅時候望到嘅就係喺個祭壇上面自己另外嗰半嘅身體同埋神官嘅利劍。咁跟住豐太咧就帶住頭顱被斬嘅極度恐懼，咁佢嘅意識就被拉扯翻去到現世啦。而豐太醒翻嘅時候咧就發現自己瞓咗喺醫院上面嘅病床。原來當豐太受到魂環嗰下嘅攻擊嘅時候咧，豐太自己就一個失平衡就碌咗落樓梯，而跌斷咗隻腳。而嗰刻咧，鄺子見到豐太昏迷咗咧，就幫佢打救護車送咗去醫院。所以當豐太嘅意識翻現世嘅時候咧，佢就會出現咗喺醫院裏邊啦。咁而頭先有講過，即係豐太係帶住馮嗰一世嘅回憶翻到去醫院啦，而佢不停喺度回想緊就係馮被斬首嘅景象。佢望住坐喺佢側邊嘅鄺子，同當時嘅神官係一樣嘅時候，佢就不期然叫出咗神官個名史托拿。呢一刻，鄺子嘅面色一沉，亦都露出咗一個耐人尋味嘅表情。鄺子講咗一句就係：哦，原來你經歷嘅係嗰一世，你個卑鄙小人係咪想當自己係受害者啊？你仲要同我死多7次添啊！嗱，其實呢一番說話呢，其實鄺子嘅呢句說話呢，係一個好大嘅提示同埋伏筆啦，因為佢暗示咗第一世，即係頭先大家睇到呢個叫馮嘅年青人呢，並唔係鄺子認為一切仇恨開端嘅開始嚟嘅。
當然鄺子自己都好清楚，因為佢亦都有睇過史托拿嘅一啲回憶啦，所以佢都會明白呢。如果豐泰係以呢一世嘅觀點去睇呢件事嘅話呢，喺佢嘅角度，可能史托拿真係一個壞人，而豐泰呢就係一個受害者。咁豐泰呢就唔會明白究竟鄺子點解會咁憎恨佢啦。咁喺豐泰喺醫院睇完醫生出翻院之後呢，鄺子其實係約咗阿豐泰喺學校嘅天台再見面嘅。而喺學校嘅天台嘅時候呢，豐泰終於都坦誠咗佢經歷完馮嘅人生之後，相信鄺子所講嘅輪迴呢一樣嘢。咁而喺呢度呢，咁鄺子亦都有提及到馮嘅戀人阿麗臨死之前委託祭司史托拿同翻馮講嘅説話啦。因為喺古代嗰一世裏邊呢，史托拿其實冇機會去同馮好好交代翻究竟麗臨終之前講咗啲咩，所以去到呢一世見到豐泰嘅時候呢，鄺子就比較平心靜氣咁樣話翻俾豐泰聽，喺麗一直到死亡嗰一刻，佢都係深愛住馮嘅，而且佢亦都非常之珍惜馮親手為佢做嘅鞋，直至到佢死，佢都堅持着住佢最愛嘅馮親手為佢做嘅一對鞋。咁喺呢一度呢，我哋可以睇得出啦。雖然即係鄺子嘅咁多世嘅靈魂都好憎恨住豐泰啦，但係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好溫柔亦都好善良嘅一個女仔啦。因為即使佢咁憎豐泰都好，佢亦都堅守住同麗嘅約定，橫跨咗呢1000年嘅約定啦，亦都希望可以將麗嘅心意話俾馮聽。咁呢度我覺得係令到馮呢一個悲劇故仔係多咗一份溫柔，但係亦都多咗一份無力感喺度。咁而之後啦，鄺子亦都好明確話俾豐泰聽，佢想對豐泰進行嘅一個輪迴審判，就係佢要豐泰去睇清晒佢所有前世所做過嘅罪孽，而最後尾佢亦都會親手用魂環去斬斷兩個人之間嘅恩怨輪迴。雖然去到呢度呢，我都仲係講緊呢個古仔嘅豐泰角度去望緊第一個前世輪迴嘅古仔啦。不過喺個古仔中間呢，其實亦都有埋下關於嗰個詛咒源頭嘅一啲好深入、好好睇嘅伏筆，就係豐泰同埋鄺子嘅背後靈啊。咁喺個古仔裏邊呢，隨住古仔嘅發展啦，豐泰呢亦都會出現咗屬於佢自己嘅魂環，所以古仔裏邊呢，魂環呢係會有兩個嘅，一個係豐泰嘅啦，一個呢就係鄺子嘅。咁而豐泰去獲得佢魂環嘅時候呢，佢亦都出現咗佢自己嘅背後靈啦，即係或者有個鬼魂咁樣去跟住豐泰呢。嗰個女仔角色呢就叫做龍啦。咁而之後呢，我哋都知道鄺子身邊嗰隻背後靈呢係會叫做伊斯特嘅。咁而呢度呢，我哋從龍嘅口中得知呢，鎖住佢哋嘅魂環呢，其實係由豐泰嘅其中一個前世，名字叫做福圖納去創造出嚟嘅。而福圖納呢，亦都係龍嘅主人啦。咁而呢度呢，最驚人嘅係我哋發現到喺嗰個前世裏邊呢，豐泰係叫做福圖納啦，咁鄺子呢係叫做可可。咁可可呢同龍呢其實就係好好朋友、親如姊妹咁樣嘅。而阿伊斯特呢就係可可個爸爸，同樣地伊斯特呢就係福圖納嘅師傅。而家睇翻呢，呢個亦都係呢個可能就係詛咒最恐怖嘅地方，最深嘅恨意係嚟自一個由師徒、父女、主僕、姊妹所組成嘅親密家庭徹底嘅崩潰啊！咁古仔去到呢度嘅時候呢，豐泰要面對嘅唔單止係馮嗰一世既無知又魯莽嘅行動同回憶啦，仲有要面對住匿藏喺時間深處嗰一個親手毀滅一切嘅福圖納。咁好啦，咁即係今集嘅內容呢，我哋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咁喺下一集嘅時候呢，咁我哋即係可能會睇下喺
史托納或者抗旨嘅視角上面，第一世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同埋我哋亦都會慢慢去進入佢哋嘅第二世，講關於黑騎士梵傲慢之罪嘅古仔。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古仔有興趣，或者對我所講嘅其他節目內容有興趣呢，咁就歡迎大家去訂閱我嘅頻道。咁我係 TY，我哋下一個輪迴再見啦，拜拜。